姊妹平安，相信2025上帝非常之信實喺我哋生命中。雖然生活上有唔同嘅挑戰或困難，但係上帝依然保守住我哋嘅健康生命。透過我哋嘅工作同生意，俾到我哋有金錢嘅祝福。我哋要借助呢個機會，將我哋嘅最好俾翻上帝。呢一個奉獻非常之有意義，因為我哋係將呢一個奉獻俾我哋總共有29位嘅全職同工同埋牧師，表揚佢哋對上帝嘅忠心侍奉。一個健康嘅教會係需要一班好忠心侍奉嘅牧師同埋同工。當我哋憑我哋信心願意俾我哋最好嘅時候，上帝會將佢嘅一切嘅祝福俾翻我哋。